大家好，歡迎嚟到 Hazel 嘅 channel。今日啦，我會介紹 Stay True 嘅 BTS Behind the Scenes。咁首先咧，呢度有個 DIY Makeup Station，呢度係媽咪嘅72個 eyeshadow 啦。跟住呢度係一啲 hair gel， 我哋有個 setting spray， 有啲粉，有梳，有橡筋，乜都有。咁咧嚟到呢度咧，我買得呢一套衫嘅，我仲有呢個藍色人魚嘅衫啦，都有呢個紫色嘅 Stay True 衫，我覺得好似巴斯光年。咁咧嚟到呢度啦，我哋個導演啦都好細心幫我哋整咗呢啲星星同埋呢啲圓圈嘅我哋係叫做面啦。咁咧呢度好多分啦，跟住就放超級大嘅 balloon because why not？ 跟住咧嚟到呢度就好多 equipment， 好多燈，好多鏡頭。跟住嚟到呢度啦，就有一間我係一個先嘅有一個場景啦。跟住呢度有啲即係 DJ 嗰個 channel 啦，呢度有好多畫家要用嘅嘢啦。呢度有個假鏡頭，跟住呢度係一間我嚟一個先嘅地方啦。跟住呢度有 4 me， 同呢度都有4 me。跟住有個眼鏡，好勁嘅眼鏡，會睇到一個妹妹玩滑板車。呢度咧就有一個好大電視啦，跟住呢度就有個大頭蝦嘅希素。跟住喺呢度咧就係我哋個導演。你用咗幾耐 set 呢個場？用咗兩日咯，2日，係啊。導演好細心㗎。跟住嚟到呢度咧，就有好多 cups， 有好多唔同嘅嘢啦。跟住都係廁所啦，跟住就完啦，拜拜。OK。